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商機連線啊！我係節目主持人阿 Sam 啊。今集同大家講係一啲地產嘅從業員啊。喺現時嘅情況，大部分嘅地產嘅模式都係靠一啲叫做中介嘅公司啦，比較大啲嘅做緊啦，亦都有啲細嘅公司啦，亦都有啲個人嘅公司嘅。咁啊，呢個嘅模式咧已經做咗幾十年啦，都冇乜點改變。所以我覺得個地產嘅經紀嘅模式咧，我覺得咧有少可以提出一啲改善嘅，就係可唔可以揾到附近的人呢個模式咧？點樣附近的人嘅模式咧？好似好簡單啦，我想揾 A 座嘅大廈嘅資料。如果個經紀喺 A 座嗰個附近嚟經營，係咪會比較好啲啦？因為而家我去到你見到啦，大部分而家嗰啲叫地產鋪頭啊，都慢慢執笠啦。所以我哋唔係好似以前咁一條街有一間咁啊，差唔多一個地區得嗰本來幾十間，而家有人變翻一兩間咁。嗰啲人其實點翻轉講啊，就係其實佢哋對嗰個大廈會唔會係好專業咧？其實我哋買賣樓宇啊、租啊嗰啲鋪頭都好啦。最緊要個 sales 俾嘅資料咧係唔係話喺 internet 揾到啊？有可能原來呢個大廈咧佢嘅廁所成日漏水嘅，呢個大廈嘅管業處咧就好鬼麻煩嘅。我哋好想一啲嘅經紀俾到啲我哋網上睇唔到，要我哋留意買賣之間做決定一啲資料性嘅嘢嘅。所以我覺得附近的人會將好多嘅經紀以前所做嘅模式，或者 user 所揾嘅經紀咧，都有可能對嗰個座大廈都要有咁上下嘅資料先至可以做到。因為長遠嚟講，如果好多嘅資料能夠喺網上揾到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好快地俾一啲 robot 啊或者 AI 嘅平台啊，會代替咗我哋 sales 應有嘅責任。所以我哋要提高我哋嗰個叫做服務嘅質素。所以有好多樣嘢應該就係以一個好理性嘅模式嚟服務你嘅社群啊。所以我覺得用 YouOnlive 呢個模式咧，做一個搜尋，亦都有可能將嗰個地產經紀嘅模式嘅資訊咧更加提高咧，增加咗嗰個服務嘅質素咧，咁亦都令到好多人好願意入去問下佢，問下個經紀，喂，我想問好多嘢嘅喎，如果你問親個經紀，佢所有嘢都話，我唔知喎，要翻去查下咧咁樣，冇晒信心啦。嗱，今集咧我有幾個 hash point，我哋有好多 hash point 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呢度有個叫財務與預算嘅策劃，呢個都幾緊要嘅。好多人買樓都唔知道自己有幾多錢嘅，又唔知道應該之後俾幾多錢嘅。呢啲係財務嘅預算要做啦。首期預算嘅評估啦，唔同嘅樓有首期嘅 budget，經紀可以話俾你聽，亦都你攞完之後你剩翻幾多錢。有可能要你預算埋做埋點樣裝修啊、維修之類咁嘅嘢。按揭能力嘅分析，經紀就會同好多銀行係好有關係。咁你經過佢問咧，有啲相熟好嘅按揭，即係銀行嘅關係咧，有可能俾你個按揭嘅能力咧，就係俾多啲你嘅銀行評估嘅報告。咁好多經紀同銀行有關係啦，咁可以問到攞啲咁嘅資料啦。壓力測試預算，香港好流行啊呢樣嘢，因為而家講真，壓力測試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啊。你份工嗰個人工幾多成係攞嚟做預算，或者你就有幾多層樓供緊嘅，係咪要有個就好嘅 advice 俾你嚟做個預算咧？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大家對以上嘅 hash point 有一啲意見啊，或者有好嘅題材咧，麻煩你 send 過嚟我哋嘅 email 係 info@youonlive.com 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